近日，女星張柏芝冇任何預兆就登上咗熱搜，熱搜詞條張柏芝自曝早寫好遺囑，瞬間引發咗網友好多猜測同擔憂，大家都紛紛猜測佢係唔係生病，身體出現咗嚴重狀況。好在網友們睇完熱搜內容之後知道張柏芝身體狀況良好。原來張柏芝今年受邀參與綜藝節目《一路繁花2》嘅錄製，同場嘉賓仲有劉曉慶、寧靜、劉嘉玲、何賽菲等知名女星。近日節目最新片段曝光，喺網絡上引發咗軒然大波。片段中，張柏芝、劉嘉玲、寧靜等人圍坐喺度談論生死話題。張柏芝當住大家嘅面平靜又認真咁講：我早已經立咗遺囑，已經叫律師全寫好咗。呢句話一出，現場瞬間安靜落嚟，眾人嘅目光都聚焦喺佢身上。劉嘉玲露出震驚嘅神情，忍不住就講：那你呀早咗啲啦，呢個年紀就考慮呢啲，會不會有點太超前咗？語氣中帶住疑惑同不解。寧靜就有唔同嘅看法，佢微微皺眉，認真咁講：我覺得張柏芝立遺囑唔算早，人生充滿咗不確定性，提前做好規劃，對自己同家人都係負責嘅。寧靜嘅話令到現場氣氛更加嚴肅。隨後，張柏芝解釋早早立遺囑嘅原因。佢深吸一口氣，眼神堅定，慢慢咁講：我唔想喺我離開嘅時候，見到大家為錢有唔好看嘅場面。錢重要，但親情更加重要，唔想因為錢令到嗰啲仔女產生矛盾隔閡。張柏芝目前有3個仔，大仔同二仔係佢同前夫謝霆鋒所生，細仔嘅生父身份就保密。呢3個仔係佢生命中重要嘅存在，佢一直悉心照顧。唔難想象，佢嘅財產大概率會留俾3個仔，但細仔同2個哥哥同母唔同父，財產分配等難免有潛在嘅問題。為咗避免唔好嘅情況出現，佢早做規劃好妥當。畢竟娛樂圈、商界因為遺產鬧掰嘅例子屢見不鮮，張柏芝唔想自己屋企出現呢種情況。接着，張柏芝又講：人始終都要離開，呢個係無法避免嘅事。我連自己將來後事嘅衣服同照片都揀好咗。我覺得人生只係來過，我唔代表要永久，目標達成就可以，所以我唔怕死亡，隨時都可以走。話語中透露出對生死嘅豁達坦然。劉嘉玲忍不住就問：那你對嗰啲仔女就冇牽掛咩？佢哋仲咁細，你就唔擔心佢哋以後嘅生活咩？呢個亦都係好多人嘅心聲。張柏芝真誠咁望住劉嘉玲，慢慢咁講：冇牽掛，活着嘅時候我會盡努力去愛佢哋，將所有愛俾佢哋，令佢哋感受到溫暖同關懷。但我走咗，佢哋要努力愛自己。擔心係有嘅，但到離開嗰一刻，冇嗰個想法啦。我相信佢哋有能力過好自己嘅生活，會勇敢面對未來嘅挑戰。張柏芝嘅回答充滿咗母愛同智慧，詮釋咗對嗰啲仔女嘅愛同期望。見到張柏芝咁真誠咁談論生死觀、人生觀，網友們紛紛被佢嘅坦誠豁達打動。大家喺社交媒體留言，直呼佢活得通透，係個好媽媽。有啲網友講：張柏芝太有勇氣啦，能夠喺公眾場合坦然咁談論生死，唔係一般人可以做得到嘅。仲有啲網友講，佢對嗰啲仔女嘅愛太偉大啦，提前規劃，為咗令嗰啲仔女少啲麻煩，呢種媽媽值得尊敬。與此同時，有啲網友提到張柏芝前家公謝賢，有啲網友講，估計謝賢都唔會諗到張柏芝早早立咗遺囑，畢竟謝賢89歲啦，都冇佢立遺囑嘅消息傳出。呢種講法引發咗網友新一輪嘅討論。網絡上雖然有傳言講謝賢立咗遺囑並爆料內容，但冇權威渠道來源，亦都冇媒體報道。大概率係有人胡編亂造博流量，
大家都表示唔可以輕易相信傳言，要以官方消息為準。喺張柏芝早已寫好遺囑呢件事引發關注嘅時候，網友又注意到一件令人擔憂嘅事，覺得佢3個仔未來繼承財產可能會少1276萬港元。原來張柏芝正喺打官司。近段時間，張柏芝同前經紀人余玉卿嘅矛盾徹底爆發，余玉卿一紙訴狀將佢告上法庭。法庭上，余玉卿情緒激動咁講：好多年前，張柏芝承諾拍攝多部電影，基於呢個承諾，我方同佢簽訂相關合約，並按照合約規定向佢預支片酬4000萬港元。然而，收款之後，張柏芝冇履行合約，冇按照約定拍攝多部電影，亦都冇履行經紀合約嘅其他條款，構成咗嚴重違約。因為佢嘅違約行為，令我方造成咗巨大嘅經濟損失，所以現在向佢追討1276萬港元，包括部分預付款同該賠償嘅損失。余玉卿講得義憤填膺。對於余玉卿嘅指控，張柏芝方嘅律師迅速回應。張柏芝方嘅律師神情嚴肅咁講：我方認為涉案嘅全球獨家經理人合約係偽造文件，合同上嘅簽名並非張柏芝本人簽署。我哋懷疑原告有偽造文件嘅嫌疑，呢個係嚴重嘅違法行為。我哋要求對呢份合約進行筆跡鑑定，以查明真相。呢個案開庭嘅時候，現場氣氛緊張。余玉卿方嘅律師反覆盤問案件細節，張柏芝按捺唔住情緒，聲淚俱下，大聲咁喊：我2日冇瞓覺，呢個對我嚟講好唔公平。媒體俾我好大壓力，所有嘢都係假嘅。我一直努力工作，認真履行職責，從未諗過違約。呢份合約我根本冇見過，上面嘅簽名亦都唔係我簽嘅。我希望法院可以還我一個公道。張柏芝嘅哭訴令到現場氣氛更加凝重，大家都可以感受到佢內心嘅委屈同無奈。原來張柏芝同余玉卿合作期間，確實拍攝咗一些作品，但後來因為各種原因，雙方合作出現咗問題。余玉卿認為張柏芝冇按照合約履行義務，張柏芝則堅稱自己冇違約，係余玉卿故意刁難。雙方各執一詞，互不相讓，官司陷入咗膠着狀態。隨着官司持續發酵，網絡輿論分成咗兩派。一部分網友支持張柏芝，佢哋認為張柏芝喺娛樂圈多年一直敬業，唔可能違約，懷疑余玉卿故意抹黑張柏芝，想通過官司獲取唔正當利益。有啲網友留言：張柏芝一個人帶仔唔容易，唔可能為咗錢違約。余玉卿別有用心，大家唔好俾佢呃到。另一部分網友支持余玉卿，佢哋認為既然余玉卿可以拿出合約同相關證據，就有一定道理，覺得張柏芝可能成名之後膨脹，唔將合約當回事，先至導致糾紛。有啲網友講：冇風冇浪，余玉卿咁告張柏芝，肯定有把握。張柏芝應該反思自己嘅行為，唔好以為自己係大明星就可以為所欲為。面對網絡輿論，張柏芝同余玉卿都冇過多回應，佢哋都喺等待法院最終嘅判決，希望法律俾出一個公正嘅結果。如今呢個案仲喺審理中，最終結果需要時間嚟揭曉。相信法院審理之後，個案會真相大白，張柏芝係唔係被冤枉，屆時亦都會知曉。喺呢場官司嘅影響下，張柏芝嘅生活受到咗一定嘅影響，但佢冇被打倒，依然堅強面對生活。喺應對官司方面，張柏芝積極收集各種證據，為自己嘅清白努力。佢深知呢場官司唔止關乎自己嘅名譽，更加關係到未來事業嘅發展同嗰啲仔女嘅生活保障。所以佢認真對待每一個細節，唔放過任何一個可能證明自己清白嘅線索。佢同律師團隊日夜研究案件，分析對方證據嘅漏洞，
制定詳細嘅辯護策略。每一個證據嘅收集，每一份文件嘅整理，佢都親力親為，力求做到萬無一失。喺錄製節目方面，張柏芝繼續參與一路繁花2嘅錄製。喺節目中，佢展現真實嘅一面，俾觀眾帶來歡樂同感動。佢同其他嘉賓相處融洽，積極參與各種遊戲同挑戰。喺節目中分享自己嘅生活經驗同感悟，令到觀眾見到佢堅強外表下柔軟嘅內心。佢用自己嘅樂觀積極感染住身邊嘅人，亦都令到觀眾感受到生活嘅美好。喺一期節目中，大家一齊去戶外探險，遇到咗一些困難同挑戰。張柏芝唔止冇退縮，仲鼓勵其他嘉賓一齊克服困難。佢用自己嘅行動詮釋咗勇敢同堅持嘅精神，贏得咗大家嘅尊重同喜愛。喺陪伴仔女方面，張柏芝利用業餘時間陪3個仔玩耍、學習，俾佢哋無微不至嘅關懷。佢知道嗰啲仔女喺呢個階段需要母親嘅陪伴同引導，所以無論工作幾忙，佢都會抽出時間陪嗰啲仔女。佢會同嗰啲仔女一齊做遊戲、睇電影、讀書，增進親子關係。佢亦都會關注嗰啲仔女嘅學習情況，幫助佢哋解決學習中遇到嘅問題。佢注重培養嗰啲仔女嘅品德同價值觀，教導佢哋要誠實守信、尊重他人、勇敢面對困難。喺佢嘅悉心教導下，3個仔都健康快樂咁成長，變得越來越懂事同優秀。呢就係張柏芝真實百味嘅人生。有歡笑，有眼淚，有挫折，亦有希望。佢喺面對生活種種挑戰嘅時候，始終保持樂觀積極嘅態度，勇敢向前邁進。佢嘅故事令到我哋明白，無論生活中遇到咩困難挫折，都要堅強面對，相信自己，相信未來，相信唔使幾耐將來，張柏芝可以順利解決官司問題，繼續喺娛樂圈綻放光芒，俾觀眾帶來更多優秀嘅作品。同時，亦都希望佢嘅3個仔可以健康快樂咁成長，喺母親嘅愛同呵護下，擁有美好嘅未來。